歡迎翻到嚟 Can I Feel 頻道。今集我哋繼續快閃天神商場系列。天神區嘅商場多到花多眼亂，我會用幾集時間同大家一齊行下呢度嘅商場。上一集我哋介紹完天神嘅地下街同埋溫富屋卡，今集我哋行過少少，去呢個 Solaria Stage 同埋 Solaria Plaza。夜晚我哋仲去咗天神一間好有人氣嘅居酒屋，食呢個和牛套餐啊！睇之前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最重要係分享埋俾你就嚟去福岡旅行嘅朋友仔啊！好，我哋出發啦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又喺天神區啊！今日我哋會行兩個商場，我身後嘅 Solaria Plaza 同埋 Solaria Stage。無論你搭高速巴士好，搭西鐵好，你一落車基本上已經進入商場範圍裏邊噶啦。如果講到食嘢買嘢，呢兩笪地方都好就腳嘅，我就睇下呢兩笪地方有咩好嘢買，有咩好嘢食先。好，跟住嚟啦。咩叫無縫連接呢？我而家咧身處呢個中心點，一邊咧就係西鐵嘅電車入車處，一邊咧就已經係 Solaria Stage 嘅商場嘅中心。即係咩意思咧？一落車或者一上車前，你都要經過呢個商場。咁嘅設計你話正唔正？嗱，我而家咧就由 B2 開始行翻上去，逐層逐層介紹。我而家咧就喺 Stage 嘅靈魂所在，就係 B2 嘅美食層。見到個餐廳咧，有鐵板燒啦，有牛腸鍋啦，有刺身定食啦，有回轉壽司啦，有餃子啦，有好多嘢食。我而家行個圈，睇下有咩餐廳先。第一間見到嘅就係睇俾碌有成3.41分好高分嘅炸豬扒定食餐廳。佢嘅入門版炸豬扒定食最平係1300 yen 起步。去到最貴嘅黑豚定食同埋炸海蝦定食，大概就2500 yen 左右。門口仲寫明佢哋用嘅油全部唔含膽固醇，你唔會覺得油膩啊。跟住呢一間居酒屋，睇俾落都有成3.38分。我睇佢個 menu，全部啲小食大概都係10零20蚊一碟，都算抵食喎。唔怪得知喺啲放工時候見到超多當地人喺度飲酒食嘢啦。跟住呢間專食定食當飯嘅魚吉餐廳，睇俾落有3.38分。佢除咗有刺身、煮魚、燒魚同埋天婦羅定食之外，佢仲有鰻魚定食，價錢咧就由1600 yen 到2600 yen 左右。仲有話全部定食套餐都包明太子放題㗎。另外呢間鋪嘅亮點係佢開朝頭早7點半嘅。如果你想食個日式早餐，呢度都係一個好選擇。呢一間居酒屋係專食串燒嘅，午餐定食900幾 yen 已經有啦。如果夜晚嚟呢度飲杯啤酒，梗係要嗌佢最出名嘅炭火燒雞皮串啦，幾蚊串咋？你話抵唔抵食呢？呢一間呢就專食鐵板燒牛嘅定食餐廳，佢嘅定食套餐大概呢平均就2000幾 yen 左右啦。佢亦都有牛內臟食嘅，款式配搭都算多㗎。跟住呢一間就係最出名，就係食烏冬同埋蕎麥麵㗎啦。最招牌嘅菜式梗係牛蒡天婦羅烏冬啦，800 yen 食到啦。佢經典湯底有兩種嘅，昆布同埋堅魚，各有各特色啦。上到 B1 咧就係一間超級市場，貨種都算齊㗎。如果想買嘢返酒店咧就啱晒啦，因為佢收夜晚11點嘅。超市嚟講算收得夜㗎啦。不過要留意喎，星期6日同假期反而係收10點鐘，收早1個鐘㗎。我見好多朋友咧都嚟到 M2 呢間大學藥妝掃貨。
除咗價錢之外，最主要我相信都係個位置就腳啦，貨品都算齊嘅。去到 Stage 嘅2樓咧，就係福岡西鐵嘅天神站，而3樓咧就係西鐵天神咧嘅高速巴士站。咁啊，兩個嘅交通總會咧都喺晒呢個 Stage 嘅2、3樓嗰度。3樓呢個天神高速巴士總站咧，我相信都好多朋友仔嚟過噶啦。因為如果你去由布院、黑川溫泉呢啲旅遊景點，全部都係可以喺呢度上車嘅。M3 到 M5咧就係大型雜貨鋪，呢個 InCube 咁啊，咩都有，公仔、文具、居家生活用品乜都有，做手信又得，自己用又得，用乜嘢打爆自己個行李箱啊？行個圈睇下先。行完 Stage 咧，我哋就喺2樓咧，有條天橋咧就會直通呢個 Plaza 嘅。嗰度咧仲多呢個潮流服飾，仲多生活百貨，仲好多特色餐飲。我而家過去望下，入到去 Plaza 嘅1、2樓咧，就已經感覺到咧佢個格調咧就比 Stage 嗰邊就高少少嘅，有好多國際品牌，好多名牌遮喺度嘅，仲有啲咧好多出名嘅日本自己設計師嘅品牌都有喺度嘅，有排你行啊！B2 層呢度有4間餐廳，都係主打一啲輕食、甜品同咖啡。行商場行到攰，落嚟嘆杯咖啡，食件 cake， 喂正啊！B1 層就係無印良品，呢間鋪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感覺上行得幾舒服。經過落嚟，順便睇下有冇咩心水，都係唔錯嘅人情啊！去到2樓，大部分都係時裝嘅店鋪，有外國嘅品牌，亦有 local 嘅日本潮牌，總之有排你行啊！去到 Plaza 嘅6樓同7樓就係大家最喜歡嘅餐廳樓層啊，2層加埋差唔多有10幾間餐廳，大把選擇啊！最值得一提咧就係呢一間燒肉餐廳，佢主打咧就係九州各地嘅黑毛和牛，提比洛都高分㗎，有成3.35分。套餐方面咧就由3800 yen 起步，已經咧都可以食到牛嘅唔同部位。如果想食埋牛嘅稀有部位咧，就揀6600 yen 嘅套餐，咁就食晒所有牛嘅靚嘅部位啦。食得刺身壽司太多，6樓同7樓都有啲西式餐廳可以選擇，咁就唔使日日食燒肉刺身壽司咁悶啦。講到食沙煲同埋壽喜燒，最人氣嘅點少得大馬屋啊！呢度最平嘅午餐牛肉放題就2680 yen 起步，去到最靚嘅佐賀西冷牛咧就10800 yen。喺福岡專食生蠔嘅地方就唔算太多嘅，中意食生蠔嘅朋友仔就要留意下呢一間啦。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套餐，午餐嚟講咧，最平嘅生蠔套餐咧就2700幾 yen 起步。呢間餐廳標榜自己所有嘅生蠔都經過海水淨化處理，確保安全衛生啊！行完全日商場，係時候揾好嘢食啦。我哋而家離開 Solaria Plaza 行過少少，去到岩田屋附近。我哋今晚去食呢間居酒屋咧，叫 Number Shot。咁其實個位置咧就好方便嘅。我背後就係岩田屋啦，其實對面咧就係已經係一蘭嚟噶啦。咁而我哋個居酒嘅位置咧就係一蘭隔離嗰條街。其實呢條街咧好多好嘢食。其實我喺之前幾條片介紹過幾間店鋪，都係呢一條街嘅。咁我而喺呢條街直入去行1分鐘就到噶啦。
今晚呢一間大名 Number Shot 咧，我就喺3個月前經 Tabelog 訂定嘅。不過大家留意啊，唔好搞錯佢嘅姊妹店天神 Number Shot 兩間鋪頭嚟㗎。呢間居酒屋嘅裝修就以木系裝修為主題，大部分嘅座位都係以吧台為主嘅。今晚咧我就食呢個 Number Shot 嘅特別套餐，每位價格咧就4800 yen，有5道菜嘅。一坐低咧，我就嗌杯燒酒。咁呢杯咧就叫黑姆堡啊，咁啊來自宮崎嘅，咁啊495 yen 一杯。Cheers！ 哇，好勁米香，咁啊飲落去都幾厚身，飲落喉咧有少少暖暖地。好，第一道菜咧就係一個黑松露薯仔，個面咧就係啲威化餅咁樣嘅。呢個薯仔個心咧就痛嘅，不過就綿綿滑滑，嗰啲薯蓉咧就非常之香，好勁嘅黑松露味啊！個口感好特別，外脆內軟啊！佢將溝埋啲薯仔搞到薯蓉咁樣。我而家試下嗰個5款嘅刺身，亦都會有埋海膽嘅。刺身咧有鯛魚啦，有絲魚，亦都有個拖羅喺度嘅。全碟刺身我最欣賞嘅咁嘅拖羅啦，佢係吞拿魚最矜貴嘅腩部，油花最密嘅地方，非常重嘅油脂香啊，非常肥美啊，軟綿綿一放入口咧，哇！嗰種滿足感咧非常之大啊，搞到成個口咧都係魚油味啊，非常滿足啊！另外佢啲海膽雖然份量唔係好多，不過非常之鮮香，非常 creamy， 完全冇腥味啊！而家食緊呢個咧黑毛和牛，咁就用咗壽喜燒形式，咩啲蛋汁嚟嘅。啲黑毛和牛咧溝啲蛋汁咧真係好嫩滑。下低咧就係個菇，同埋有個豆腐喺度嘅。咁咧啲菇咧應該就吸晒，同啲豆腐咧都吸晒啲蛋汁啊，應該都幾香。而家試呢個咧鴨肉卷，咁咧用啲鴨肉咧整咗一個卷燒卷。佢啲鬆喺裏邊，絕對唔會好酥，幾好食。黑毛和牛上面咧有個海膽，頭先食咗啦，我而家包埋個飯一齊食。哇！啲油脂係好過爆發啊，好嫩滑，好嫩滑，少少華沙皮，飯一齊。哇！嗰種滿足感好大，嗰個黑毛和牛個油脂分布好均勻，好滑，非常好滑。啱啱食完喺呢個居酒屋叫 Number Shot， 嗌咗個套餐啦，就4900 yen 連稅。佢成個套餐咧，我覺得佢係以黑毛和牛為主嘅，但係兩道菜都係會有海膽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中意食黑毛和牛嘅咧，呢個套餐就好啱佢食，因為咧佢嗰塊黑毛好大塊，其實係好抵食嘅。
佢裏邊嘅座位咧，一半以上都係吧台形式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就個座位同座位之間咧，就比一般居酒屋咧逼少少嘅，所以呢個環境就比較會坐得密少少啦，因為佢都幾爆。另外咧，有樣嘢我就覺得有少少缺點嘅，送餐嚟每一道菜之間嘅時間咧比較急啊，我覺得就比較食得比較倉促啲啦。佢唔係一道菜送過嚟，佢見我哋未食完，佢都另外一道菜咧都已經遞上嚟。但係總括食材咧真係非常之好食，係即係值得推介嘅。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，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下集見。